姐姐仔，好驚咩？哈哈！抓佢哋翻去！咪走！咩話？竟然連電圍都俾你哋搞掂！太不科學啦！cut 收工。條腿好攰啊，踢咗幾次先踢爛，終於收工啦。兩位小姐辛苦晒，司機已經喺門口等緊，帶兩位去大排檔食完宵夜再返酒店。哇！今次啲化妝又幾逼真嘅喎。今次仲唔捉到你哋？你帶佢哋走先。諸葛亮，今日唔係你死就係我活。兵、風、火。你今日死定啦！未試過又點知？諸葛亮，你都算係有啲本事嘅，睇下我8000女鬼你又點樣擋？